喂，Ken Sir，喂，跟住到第4集咯喎，咁我哋今次講邊個部分好咧？咁啊，喇叭個箱又講過啦，咁啊單元亦都有講過啦。咁啊，除咗箱同單元之後，喇叭裏邊仲有咩？分音器咯。係咯，分音器咯，或者我哋講下分音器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太過深入嗰啲咧，我哋喺即係呢啲討論裏邊，我就唔會再點提啲數據嘅各樣，因為太複雜啦，同埋嗰個真係要上堂，要好花時間去講。咁或者講下啲小知識啦，或者係啲咩我哋常見到嘅嘢啦。嗱，喇叭嗰度咧，應該全音域喇叭咧就冇分音器嘅。喺個箱入邊有2隻喇叭咧，就要有分音器。嗰個功能係點樣嘅咧？其實全音域嘅喇叭裏邊咧，都可能有我哋叫 network 組啦。最早期嘅一組線路喺裏邊嘅。因為點解要有一組 network 組咧？因為相應翻喇叭係一個負載嘅載體嚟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佢會有阻抗，亦都有個工作範圍嘅。咁而如果你無限量咁俾落去嘅話咧，咁喇叭就好容易燒嘅。咁咧基本上有啲全音域嘅單體一隻喇叭單元嘅喇叭咧，佢裏邊都會有啲元件喺度去控制到佢。第一可能保護佢啦。咁第二咧就控制個工作範圍。咁控制到工作範圍有咩好處咧？咁誒最好嘅好處就係唔使佢做啲多餘嘅嘢，或者過濾咗一啲雜聲嘅，咁就唔俾佢做。咁未必係串咗落喇叭線度，可能並聯咗落喇叭線裏邊。譬如一啲過濾超高頻啦，因為如果過量嘅高頻咧做落去做唔到嘅咧，咁線都可能起震或者會有高溫發出嚟。咁為咗保護個單元行得好咧，佢裏邊有一組線路喺度。咁呢啲線路咧，通常我哋叫 network。咁你話 crossover 係咩咧 ？crossover 比較複雜啲嘅，元件又亦都比較多啲嘅，亦都有代表分路數、分組件嘅喇叭，分開單體，有高音單體啦，可能有中音啦，或者係低音單體，有幾個單元啦，你唔知。咁一多路數裏邊咧，咁一定有啲 crossover 出現。咁咪分配裏邊。喇叭需要做嘅工作，各自做自己嘅嘢咯。咁啊，譬如而家講緊2個單元，就喺個箱入邊咧，咁又有一組嘅分音器啦。係。咁而3個單元或者4個單元、5個單元嘅時候咧，咁咪要多幾組咯。理論上係嘅，咁但係通常咧喺即係廠家生產嗰度咧，唔會咁老襯咧做幾組板啊。咁除非你好大型啦，你冇理由拉條咁長嘅線去到㗎，咁啊某程度會。喺每個箱體裏邊有自己獨立嘅分頻器都唔出奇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依家好多大型嘅喇叭基本上都係用一大份，一個好大嘅整體做晒喺裏邊，咁方便一啲線，只不過唔同嘅抽頭咁解啫。咁做咗好大份嘅線啦，咁亦都有2類型嘅，一啲有線路板嘅，亦都有啲冇線路板嘅分音器出現嘅。咁我哋俗稱叫搭排式嘅啦。咁而搭棚式嗰啲咧，都出現喺啲好貴嘅喇叭裏邊嘅。咁啊，4音、8音、16音或者2音嘅音數咧，係由個分音器決定咧，定係由個單元決定？基本上係個擴音機個工作嗰個阻抗嘅去決定嘅。因為通常你睇個喇叭嘅時候咧，佢所謂壓定咗幾粒音咧，其實由幾多音至幾音嘅。佢冇寫由幾音至幾音嘅。因為喺唔同頻率嘅輸入裏邊咧，即係佢高頻同中頻、低頻輸入嘅時候咧，佢個負載就會出現唔同嘅阻抗出嚟。即係譬如你輸入低頻嘅時候咧，佢個阻抗會跌落嚟，可能會細過1音嘅，可能0點幾音嘅。所以有啲比較專業啲嘅品牌咧，就會注明幾音嘅時候係幾多赫茲嘅。個阻抗最低去到由0.5至到幾多音咁樣去俾你嘅，咁但係你一般用戶睇呢啲咧就好 confuse 嘅，咁所以咧就一概佢哋都一個籠統啲嘅，即係一個冧心就6音就6音，8音就8音，2音就2音。咁而點解會壓定咗呢啲咧？其實呢啲係慣常，即係最通常生產擴音機輸出裏面嘅阻抗嚟嘅啫。頭先你講咗啦，就話嗰個音數咧，其實都係可以浮動嘅。咁即係話，譬如我有時4音，有時8音，我係用耳仔聽，究竟邊一個係好聲啲，咁我就用邊一個定係點嘅？其實就冇話有時幾音幾音嘅。咁呢個幾音嘅變緊嘅時候咧，嗰啲我哋唔計嘅。
因為由嗰個喇叭測試嗰度，因為通常喇叭咧就會特登做到 fit 落去擴音機度。大多部依家我差唔多，我哋而家用嘅線路板製作裏邊咧，都係以係8音為一個 standard 嘅，都係咁做嘅。咁咧一般通常嘅喇叭咧，我哋見到通常唔係4音就8音㗎啦。咁因應翻呢一個阻抗咧，其實就好容易配到擴音機嘅。會唔會咧？我有時佢定咗8音，但係我插4音好犀啲嘅喎，會唔會有啲咁嘅 case 嘅咧？都有嘅，咁啊，但係視乎你嗰個喇叭嘅要求啦。譬如有啲個高頻係難推啲嘅，個可能個高頻嗰 part 個分音味比較複雜，比較難推啲嘅。咁你電流大啲輸入咧，佢可能着數啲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咁你視乎你嗰個喇叭係乜嘢，究竟係唔係大 Y 嘅喇叭定係升高 Y 嘅喇叭啦？咁而你用嘅線材裏邊係響應高中頻靚啲啊，低頻冇咁靚啊，定係低頻靚啲，高頻冇咁靚？即係呢個係有變數嘅，即係好難一概而論。最後你試嘅要。OK，咁啊頭先你講咗有啲 terms 咧，我都唔係好清楚嘅，就話嗰個後邊嗰度有時係有4個插咗啦，有時有2個插咗啦，一隻喇叭入邊。咁啊，究竟呢啲係乜嘢嚟咧？即係我其實話係咪大 Y 嘅設計啊，定係升高 Y 嘅設計？而家最通常見到咧，得2種嘅啫，一係就升高 Y，即係2個啦，正負啦同黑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大 Y，咁大 Y 就4對啦，一對就係 high free 啦 ，H 點 F 啦，咁咪另外一個就 low free 啦。咁其實佢就分開段數喺裏邊嘅。咁你見到喇叭嚟嘅，佢都會跟條 short link 啦，我哋叫橋啦，將佢高頻同低頻嘅黑紅互相去接咗啦。咁即係其實你篤邊邊佢都有聲嘅。咁有個好處其實佢理論上係將一個有高音低音分頻器咧，佢斬斷咗佢啫嘛。每一個有獨自嘅分頻器，咁你可以揾同一部擴音機出2對線，或者係2部唔同嘅擴音機各自出1對線落去玩，咁樣玩嘅。咁個優點同埋缺點喺邊度咧？即係如果用大 Y 嘅話，大 Y 嘅優點就方便你校聲啦。咁啊，當然係你可以揾條高音靚啲嘅線去懟落去行個 high free，咁啊揾條低音靚啲嘅線去行條 low free，咁啊相得益彰咯。咁而唔好嘅地方咧，就因為喺個平衡上你要自己去兼顧，咁變咗一樣嘢咧就好容易搞禍呢件事。所以咧就好多喇叭廠堅持都係用翻 single Y 嘅。咁 single Y 有個好處就係佢喺分頻器裏邊咧已經校好晒，即係我哋翻調好晒嚟嘅。你咩線懟落嚟咧，你都走唔甩我咁線譜，我個聲底都係咁。即係你改變唔到我聲嗰個音色嘅。咁而大 Y 嘅喇叭，你分鐘可以改變音色咁啊，整條衰聲呢個嘅高頻線內佢可以聞嘅個聲。咁即係各有好玩嘅地方咯。亦都各有方便同唔方便嘅地方咯。即係大 Y 咧就換味重啲，如果你話single Y 咧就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初學standard 啲啦，standard 啲啦，standard啲，因為都涉及好多嘢。老實講，你話我 single Y 裏邊，我可以咪行2對線咧，得唔得嘅？得嘅，我哋就傾叫假大 Y，或者你可以揾條緊線搭落去條銅線度，2條線分開分車路行，咁即係等於2條行車線，一個行大車，一個行細車咁解啫嘛。咁如果你單一條行車線嘅時候，大細車撈埋，咪大家搶路咯。咁原理就係咁嘅啫。咁而唯一一樣嘢要注意就係阻抗上嘅問題啦。咁因為擴音機咧，佢就唔會註明幾多音自己音嘅。總之一樣嘢，除非佢有輸出牛。咁因為譬如好似有某類型打音機啊，或者某牌子嘅原子粒機有裝輸出牛呢樣嘢，因為輸出牛都比較要做嘅精度高咧，其實呢係幾講究嘅。有個好處咧，佢壓定咗幾多音俾你嘅時候咧，你變咗就喺個阻抗跌宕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話有好大問題喺裏面咯。因為有時當個阻抗跌宕嘅時候，佢跌低音數咧，咁即係話你部擴音機要供應翻相對阻抗，即係等於差唔多2條喇叭線短路啊嘛，供應翻相對嘅電量落去，令到嗰個喇叭可以適應。咁而電量太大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效果出嚟啊！呢部擴音機個功率管會好熱啦，發燒咁樣啦。咁你部機頂唔頂得住啊？咁當有啲貴價嘅擴音機咧，
你短路嗰條線咧，佢都頂得住嘅，最多跳過吉嘅啫。嗯，咁但係有啲唔得嘅，懟落去，好似以前古代嗰啲咩 OTL 啦、OCL 啦呢啲機咁咧，短路佢就已經係即燒㗎啦，啲鋼機窿晒，嗰個功率管窿晒啦。咁呢啲舊式嘅機咧就冇咁玩啦。新式嘅機大部分個 protect 都做得好靚，應該就唔係好大嘅。如果觀眾咧喺喇叭上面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，可以喺樓下嗰度留言啦。咁啊，我哋會盡量解答你嘅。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啊，我哋下次再傾啊。好啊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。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